Hello，大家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 啊！今次係芭提雅篇，我哋由曼谷揸車過去咧，大概需要2個鐘車程。我哋到咗芭提雅啦，咁我哋啱啱嘅路費係 total 177，全程都係俾 cash 嘅。而家咧就準備去食飯啦，之後就會去酒店。第一站咧就嚟到呢度食嘢啦，有個好大嘅停車場。嗌咗個炸雞翼，呢好似先至20幾蚊港紙，幾靚喎！仲有一個椒鹽瀨尿蝦飯，呢個都係好平咯，呢度啲嘢。仲嗌咗一個 crab cake 蟹餅，呢個係最貴，呢個要200克。之後一個蝦嘅粉絲，好似幾正。係魚餅。但係佢中間係包住蟹肉喎。好多泰國人咧係過嚟食佢哋嘅卡龍煎，有勁多款味道啊！下次都可以試下。我覺得嘢食都唔錯啦，我哋食咗688匹。咁我哋而家就揸半個鐘左右去酒店啦，等陣見。終於到酒店，同我哋之前上一次嚟芭提雅係同一間咯。望下個海景先。由於同上次其實住同一間，仲要同一個房型，咁我就唔介紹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詳細嘅 room tour 咧，可以睇返之前條片。我哋落咗嚟。有人結婚喺後邊，佢哋行緊嚟啦。我連佢話我一都聽到咯。OK 喎，個菠蘿炒飯，即係仲有個魚露炸五花肉，好多隻。我哋仲嗌咗呢個甜酸糖醋魚，好大條啦，真係好大條。我哋啱啱食嗰間餐廳都唔錯，同埋距離酒店都係3分鐘車程，好近啦。個魚同埋個菠蘿炒飯都係超好食咯。3年冇嚟咧，佢而家出邊變咗一個 outdoor 嘅攞嘢食區啦，主要係攞泰式嘢食嘅，咁入邊都仲有。同埋咧，想講今次過嚟咧，多咗間七仔啊！其實行2分鐘左右就行到㗎啦。我哋今日落咗嚟游水啦，之後發現上面嗰個泳池咧，係只可以睇到少少海咯。我哋晏晝過咗嚟揼骨，揀咗呢一間係 Terminal 21附近嘅 Kumu， 望落呢個裝修咧都幾型格，係行一種日式嘅 style 啦，同埋佢 Google Map 嘅評分咧都幾唔錯。我揀咗 Oil Massage 就690匹1個鐘。我揼骨嗰個技師係幾 OK， 我係做 oil， 佢冇幫我洗腳，直接按咯。明明係有得前面係有洗腳池，但佢冇用到咯。夜晚我哋都係揀返酒店3-4分鐘車程嘅餐廳，嗌咗個蟹肉咖喱同埋鹹蛋魷魚都唔錯嘅，其他咧就麻麻地啦。尤其係個豬頸肉，簡直可以話係中伏啊！千祈唔好嗌。我哋今日準備 check out 啦，喺度住咗2晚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間房係幾舒服、幾乾淨啦。我覺得呢間酒店最大可惜嘅位置咧，就係佢嘅早餐咯。佢早餐就種類唔算話好多，
都食得飽咁樣咯。咁我哋而家準備 check out 先啦。哇！我哋到咗啦，好驚啊！喺度入去呢條巷仔咧，就係海鮮市場啦。我哋要自己揀咗海鮮之後拎去餐廳加工，最主要都係想買到龍蝦同埋瀨尿蝦。去海鮮市場咧一定要講價，聽講臨收工去咧係比較容易啲嘅。不過入到去咧條路係非常之濕，你要有心理準備，隻腳係會全部濕晒㗎。我哋而家揾咗間加工嘅地方。佢哋會逐袋海鮮拎出嚟睇，然後再問你用咩煮法嘅。我哋都冇特登去揀餐廳，因為行到尾呢就係呢一間啦。我哋嘢食到咗啦，有呢隻龍蝦、澳洲波龍、炒蜆同埋瀨尿蝦。龍蝦呢，我哋就買咗1500匹，兩隻瀨尿蝦呢，加埋係1000匹。呢兩樣呢都係同一間鋪頭賣嘅，可以講多啲價。蜆呢同魷魚呢都係100匹左右。呢一個炒法呢超好食，推薦俾大家。龍蝦我都幾推薦嘅，完全係啖啖肉啊！食完海鮮啊，頭先咧係超級混亂啦，不過最後咧都買到嘢。咁加工費嗰度咧，同埋兩個嘢飲就係齊頭500匹，所以 total 兩個應該係800幾蚊左右。到咗酒店啦，入到房 OK 喎，又好似比我想象中大唔少咯。之後出邊就係海景。第二間酒店我哋揀咗喺市中心嘅 Cape Dara 酒店，整體嚟講咧係有啲歲月嘅痕跡，因為佢係2018年翻新，距離翻新咧都已經係8年前啦。浴室嘅位置有個企缸，有個浴缸，個海景都唔錯。我覺得呢間酒店最正就係佢個泳池啦。我喺芭提雅住過5間酒店，不過呢度嘅泳池係最靚最有度假 feel 㗎。呢度落去下面呢，仲有個近海啲嘅泳池。哇！個日落。酒店仲有個沙灘仔，不過係石灘嚟嘅咯，真係冇得游水。不過個日落係對正，已經落咗啦。睇完日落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酒店4分鐘車程嘅 NAR Spa 揼骨。呢度嘅 Thai massage 係500匹1個鐘，揼完真係覺得物超所值㗎，技術非常之好。唯一問題係佢叫我喺間房換衫，但係原來有另外一個男人喺對面揼緊骨㗎。喺芭提雅最後一餐晚飯，我嚟到呢個大排檔。呢一間餐廳咧就比較 local 啦，真係開喺路邊嘅啫。不過呢一個咖喱炒蟹肉超級好味，建議大家嗌埋碗粥一齊食，超級正。不過其他就冇乜印象啦。呢度嘅完整 menu 我繼續擺喺片尾。我哋準備 check out 啦，咁講下住咗一晚之後嘅感想啦。首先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張床真係超級唔舒服，係好似好舊同埋好硬，即係有種老化咗嘅感覺。呢度咧下邊就有一間海景餐廳叫做 Moment， 好似係新㗎咯。同埋呢度好多雞叫聲，咁成個露台就係咁樣啦。我覺得係幾有 privacy，因為冇乜人會望到你啦。佢都有啲活動可以參加。我哋到咗啦，食飯嘅地方。因為食咗3日泰菜啦，所以都想揾啲西式嘅 brunch 食下。想喺離開芭提雅之前揾到一間望到海景，但嘢食又唔差嘅 cafe， 就喺 Google Map 揾到呢一間啦。我哋嘅嘢食到咯，都仲嗌咗個煙三文魚 pizza， 仲有個 chicken waffle。呢度有3間餐廳，一間土耳其咖啡，然後一間泰菜，一間西餐。
今次嘅芭提雅同曼谷之旅都圓滿結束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